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雨點感應器嘅接駁方法啦，同埋個編程嘅。咁我哋會呢用 Microbit 去做呢個示範嘅。咁啊，先準備咗 Microbit 啦，同埋佢嘅擴展板啦。咁我會用咗呢塊 T 字嘅擴展板，咁係會配備麵包板去一齊用嘅。咁個基本接駁方法就係咁樣接駁好啦，然之後呢，我哋睇睇個雨點感應器個接駁方法啦。咁雨點感應器呢，裏邊如果你買翻嚟呢，就有兩個咁嘅零件嘅，一塊板啦，同埋一個感應器。咁另外有條線嘅，咁呢兩條線呢，就係負責駁住喺個感應器呢，有一邊係兩針位嘅，咁冇分左右，冇分前後噶啦，咁只需要你直接係吉喺呢度就可以噶啦。然之後另一邊呢，就接駁住個板嘅兩針，又係冇分左右，就咁吉住就可以啦。吉實咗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睇睇個感應器上面呢四隻腳點樣接駁啦。咁可以望一望呢四隻腳上面呢寫住呢第一隻腳呢係叫 VCC， 咁 VCC 就係個電源位，咁就係接駁呢，你可以接駁電源3.3V 或者5V 都可以嘅。咁因為呢個 sensor 要用電唔係好高嘅啫，咁3.3V 都夠啟動佢噶啦。咁跟住第二隻腳呢，就係 GND 就駁翻去 GND 嘅位啦。咁跟住第三隻腳咧叫 DO， 咁即係 Digital Output。咁即另第四隻腳咧就係 AO Analog Output。咁 Digital Output 同埋 Analog Output 有咩分別咧？Digital Output 咧就只會顯示個數值係一個數位數值1同0嘅啫，而 Analog Output 咧係個模擬信號，就會出咧0去到1023嘅。所以視乎你想感應嗰個雨點，究竟係你想睇下佢感應到淨係有雨點定冇雨點啦，或者你係想感應到雨點嘅信號而用邊一隻腳嘅。所以呢兩隻腳唔一定全部駁晒，你可以是但駁一隻都得嘅。咁我哋個接駁方法呢，咁可以用條線啦。咁第一隻腳呢，我哋就駁喺麵包板上邊或者個 T 字板上面嘅3.3V 位置。然之後呢，第二隻腳呢，就駁喺 GND 位置。跟住呢，我就淨係接駁 AO 啦。咁 AO 我駁喺 P2 呢個位置嘅 P2 呢個位置。咁啊 program 我哋一陣間呢會配合埋呢嗰個伺服器馬達一齊用嘅。咁所以我哋都準備埋伺服器馬達啦。咁伺服器馬達就留意啦，伺服器馬達個接駁方法呢，橙色嗰條線呢，橙色嗰條線係信號線，咁我哋可能直接用呢啲咁嘅導幫線呢，就吉咗去，我今次係駁喺 P0 嗰度。咁跟住兩邊呢，紅色線呢，就係個電源線，紅色嗰個電源線。咁電源線留意就一定要俾5V 電俾伺服器馬達嘅，5V 電俾伺服器馬達。咁然後第三條呢，都係 GND， 啡色線就係 GND 啦。咁成個接駁方法呢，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伺服器馬達同埋咁，我哋可以整翻一個線葉，咁可以睇得到呢，究竟成件事點樣向啦。
咁我哋過去睇一睇我哋個 program 啦。咁 program 呢度呢，咁我就會寫咗一個呢叫做 value 嘅變數。咁呢個 value 嘅變數呢，你可以撳變數呢度呢，建立一個變數呢去寫 value 啦。咁就將佢呢讀取呢類比信號 P2，即係讀取我哋呢個雨點感應器嗰個類比數值。咁跟住呢，我就會喺翻 micro:bit 版度顯示究竟我讀取嗰個數值係幾多。咁如果嗰個數值呢係細過等於500，因為呢我哋通常讀取個數值呢，佢都比較大嘅。咁超過500或者係細過等於500，就要測試翻你究竟我哋一陣測試一下，我哋着咗個板同埋個 sensor 之後，究竟佢讀出嚟嘅數值係幾多？咁如果呢度呢，我就係如果佢細過500呢，個伺服器馬達呢就會轉去120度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係多過呢，即係話佢就會轉去60度呢個位置。成個程式只係咁簡單就寫完噶啦。好，咁我哋翻程式呢度啦，咁你可以望到呢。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呢，要做少少 setting。咁個線呢，咁就照接駁翻去電腦啦。咁另外再加一條線呢，要接駁去嗰個 T 字板嘅。咁啊，因為呢，我哋用伺服器馬達係必須要呢額外俾多啲電源佢嘅，否則佢就唔喐嘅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咁你就睇翻呢呢度嗰個感應器，咁佢有2盞燈仔嘅，而家只係一盞燈仔着啫。咁中間有個十字批嘅地方，咁你就令佢呢個係一個 resistor， 令到佢着咗2盞燈，咁佢就感應得到呢嗰個雨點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喺未開始灑水落去之前呢，咁我哋翻嚟個 program 嗰度，咁我哋先接駁咗 micro:bit 啦，撳呢3粒點 connect device， 繼續 pair， 揀翻個 device 名，然之後連接完成。咁連接咗之後，我就直接將呢個 program 下載落去啦。好，下載完畢呢，我哋個 micro:bit 嗰度睇下啦。咁而家呢 micro:bit 顯示住個數字嘅，咁就係喺我冇水點嘅情況之下呢，我而家顯示係887。咁即是話呢，咁喺我完全乾嘅情況之下呢，佢就會顯示887。咁我而家試下呢，灑啲水落去嘅時候，睇下會點。個數字呢就轉咗做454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就可以再調節翻我哋嘅 program 啦。即係話有水嘅情況之下，佢係會低過500嘅。如果冇水嘅情況之下，佢會高過500嘅。咁我哋翻去 program 嗰度睇一睇啦。而家呢，我就將佢呢，如果我係個伺服器馬達係 P0 啦，如果佢係細過500嘅時候呢，咁佢就會喐向呢個角度；如果唔係呢，就係60。如果而家你個情況細過500，就代表係有水啦。有水嘅情況之下呢，佢就會喐去120度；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喐去60度。咁我哋可以再去睇下我哋嗰個 program 呢，或者係睇翻我哋而家實際嘅情況呢。我哋個伺服器馬達係咪去咗120度，或者佢係喐過？嗱，我 restart 咗佢。restart 咗佢都係讀緊458，咁我而家將佢咧吸乾啲水先。好啦，佢而家去到884，咁理論上呢，佢就應該係大個嘅。咁點解我哋個伺服器馬達好似冇乜反應咁呢？睇下自己有冇駁錯線啦。好，唔好意思，我發現係我駁錯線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個伺服器馬達係咁樣，我哋再示範多次，落水落去咯。
咁佢而家 detect 到呢係432嘅。嗱，伺服器馬達就喐咗啦，因為有水點，佢開始升翻去515呢，因為佢感應到可能乾咗少少啦嘅時候呢，佢就轉咗去呢邊。咁如果我再落多少少水呢，去到392轉翻過嚟啦。